考試就嚟到啦，考試就嚟到啦，考試就快到啦，考試就嚟到啦，考試就嚟到啦。考試就嚟到啦。你有咩打氣小話想同學生講啊？知道大家咧都應該會覺得好有壓力啦，但係唔緊要嘅，盡力而為啦，努力溫習啦，就會考到你想要嘅成績㗎啦。希望同學就盡力啦，咁啊好好分配時間，盡咗力就得㗎啦，唔好懶惰，加油！好，各位同學加油啊！最重要係盡力而為，識幾多做幾多，唔好後悔，唔好擔心，對得住自己最重要。咁啊，同學仔，咁我知道咧考試嘅時候咧，大家都會好緊張啦，係咪？咁咧請你哋記得啦，考試期間咧，只要你放鬆心情，盡力去做好每一條題目咧就可以㗎啦。錯咗唔緊要，都係一個小挫折，喺你人生路上面有好多嘅挫折㗎嘛。少少嘅挫折唔會影響你日後嘅成績或者結果㗎。今次係第3學段嘅總評啦，亦都係最後一次嘅總評啦。同學仔終點在望啊，努力多1個星期呢，跟住就可以輕鬆啦。我哋有事後嘅活動啦，好快又放暑假啦，所以加油努力。就係你哋盡力做好就得㗎啦，唔使咁緊張啦。即係未發生嘅事就唔使亂咁諗咯，如果唔係會令自己越嚟越緊張嘅。咁大家加油努力啦，你哋可以做到嘅。咁啊，第一個就梗係要加油啦，因為咧，我知道咧今次已經係第3學段嘅考試啦。咁啊，我哋考完呢次試咧就已經可以放暑假咯喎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同學咧就係盡力去考，咁就算考得唔好咧都唔緊要嘅。因為咧失敗咧可能係我哋成日都會經歷嘅，但係咧只要我哋唔好放棄咧，其實咧都係可以有進步嘅下一次。有冇啲溫習嘅小秘訣可以同同學分享下？可能咧定一啲小目標先咯。咁譬如今日我諗住呢1個鐘我係溫到2課嘅，咁你覺得自己係可以嘅，咁去做。同埋咧，我覺得計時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。1個鐘頭我預計可以溫到幾多，咁我就開始計時啦。咁睇翻自己溫咗個成效，同埋咧，我好中意喺考試前咧自己set一個時間表。譬如喺2個禮拜前，我第一日係要溫啲乜，第2日會溫啲乜，就唔會咧重複溫，或者有啲嘢我唔記得咗溫。要溫熟平時老師上堂教嘅嘢啦，咁尤其是你做功課嘅時候，有啲錯嘅題目咧，要再三睇下自己錯喺咩地方，咁咧考試嘅時候咧就唔會再錯啦。我細個讀書嘅時候咧，我會睇晒成個溫習範圍啦，咁睇翻我今個學期學過啲乜嘢，咁再揀翻當中我啲比較唔熟嘅，咁就優先溫咗嗰啲先。我知道你哋咧今年喺堂上邊咧記錄咗好多唔同嘅筆記，咁呢啲筆記咧都係你哋自己消化咗得咗出嚟嘅內容嚟嘅，咁啊攞多啲本筆記簿出嚟溫習咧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其實咧有啲嘅考試嘅內容，你都真係有機會要背咯。即係我哋係有策略嘅，但係有啲位咧，我哋依然咧都係咧需要咧係用心去背誦或者係記喺心入邊。咁所以大家要記住咧，就係溫書嘅時候，除咗係真係可能立過之外咧，或者大概知道之後咧，其實你都真係有機會咧要用啲時間去背某一啲嘅內容嘅。即係好似串字咁樣，你唔串咁唔會突然間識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覺得勤力係好緊要嘅。另外呢個秘訣就係要多啲練習啦。咁如果你哋覺得好大壓力嘅話，你有啲咩放鬆嘅技巧同啲同學講？咁我嘅放鬆心情嘅方法咧就係瞓覺嘅啫。咁樣瞓覺咧其實係有技巧嘅喎，即係唔係話咧你中意瞓幾耐就幾耐嘅。即係如果你溫書咧溫到好攰嘅時候，你記得一定要放鬆下，因為你個腦咧已經係實晒㗎啦。瞓幾耐呢個就係重點啦。我以前咧係會瞓45分鐘嘅，咁我45分鐘我校完鬧鐘咧我就會起身㗎啦。你瞓45分鐘嘅好處咧就係咧你唔會瞓得太冧，跟住之後咧好難起身喎。咁而45分鐘其實係好夠時間係休息㗎啦。咁當你個腦咧開始重新 refresh 過一下咧，其實咧你再記嘢嘅時候咧就會好快同埋會有效啲咯。咁我諗可能大家溫習嘅時候溫耐咗啦，可以 take 個 break 啦，揾啲你想做嘅嘢，可能係去聽下音樂啊，睇一陣電視啊，休息足夠啦，咁我哋先至再去溫習。我本人咧好中意食朱古力嘅，咁所以咧我一有壓力咧，我就會大量採購呢個朱古力翻嚟咧，就俾自己食。咁咧，譬如我見我屋企啲小朋友咧，譬如我女識彈琴嘅，佢會走去彈下琴啦。咁我仔咧就可能去跑下步咯，落公園跑一跑啊，咁樣再翻上嚟啊咁。我覺得咧最近天氣都幾好嘅，雖然熱咗啲，咁可能傍晚5、6點嘅時候咧，出嚟公園行下咧，睇下風景咧，都可以幫到你舒緩壓力嘅。就係咧聽下啲好溫柔嘅音樂，好輕鬆嘅音樂，咁就會令到自己嘅心情咧會輕鬆一啲㗎啦。咁咧我揀下方法聽下音樂啊，同埋食下嘢咁樣咯。多謝接受訪問。
考試就嚟到啦，有冇啲咩加油嘅語氣可以同同學仔講？叫咩？嗰叫咩啊？答你啲問。有啲咩小技巧要俾同學？咦，你頭先唔係問咗我小技巧嘞咩？咁你唔係第一個問題應該問我有咩加油？好，我自己再講啦。我第一個問題係關於加油嘅。考試就嚟到，跟住問題係咩？有啲咩打氣嘅説話同我講？有啲咩打氣嘅説話同同學講？好難地啊！你知唔知老師先？有咩秘訣啊？你有咩秘訣啊？冇秘訣。冇秘訣，收埋啲秘訣唔同人 share。